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啊。今日嚟到調景嶺站，就想帶大家由調景嶺站行到去呢一個調景嶺體育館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返個 like 啊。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依家開始啦。嚟到調景嶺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呢個 A2 出口。A2 出口，香港知專設計學院。離開咗 A2 出口之後，我哋一直向前行。咁其實 A1 同埋 A2 出口，我哋都可以行到前面呢個紅綠燈嘅位置。前面呢一條係景嶺路，我哋要等一等紅綠燈，之後橫過景嶺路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沿住翠嶺路呢一直向前行。咁其實行下呢，我哋喺遠處呢已經見到呢個調景嶺體育館㗎喇。我哋繼續沿住行人路一直行，過埋前面呢個馬路，跟住繼續向前行。嚟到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會轉左。跟住我哋唔係上樓梯，係行去前面呢個入口。入咗玻璃門之後，再過多一個玻璃門。右手邊呢就係呢個洗手間，跟住我哋去主場嘅話呢，就要一直向前行。行到嚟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右手邊，就會見到主場嘅指示㗎喇。跟住我哋行埋入去，推開埋呢個木門，就會入到嚟呢個主場㗎喇。係咪好方便呢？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嚟呢個調景嶺體育館啦，拜拜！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返個 like。如果你哋有咩意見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哋㗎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